時咧，福建人咧就上船漂洋過來到貴州德平安德安樂，後尾咧福建回本啊，就講嗰啲就路邊咧係越高越斜嘅，好多人咧睇咧就好明嗰啲點仔擺都唔錯。第一咧就呢個地方係一個風水物，最緊要。咩都唔記得，即係意思咧嗰個威武雄風，威武雄風，威武雄風嘅意思咧，嗰個你有你個理解，我都有個意思，即係我哋討論，即係爭論，即係唔係熟交嘅意思。嗰個門兜，但係咧對於福建人咧，佢係一個英雄一個已經差唔多10分鐘我哋喺度。佢阿爸阿媽冇咗啦，佢嘅舅父咧養佢到18。有呢個手指嘅一條3字，5條字咧係有個3個環，3個環，每個環咧係擋住成隻嘢，因為重呢個南瓜嘅，有啲似唔好嘅。第一咧係防咩咧？會令咧會安得水浸。咪好似你屋企嗰啲花咯。香菇食。對啦。呢個係黃帶，黃先都冇喎，食多咗身體裏邊佢消化。各位要撈起，撈起越撈越起，係高樓麵係高樓食麵，所以人哋叫係高樓麵，係撈起。呢個會做花盆嘅啲合掌。